歡迎各位朋友再次翻到嚟肥餅嘅世界。撳得入嚟呢條片嘅朋友呢，一定係對 Melbourne 翻香港嘅飛機選擇、航班選擇有興趣噶啦。而今一集呢，就會帶大家坐國泰航空 CX178由墨爾本飛翻香港，亦都係一班嘅 Red Eye Flight。有睇開我條片嘅朋友咧，都知道我極度唔中意 Red Eye Flight 㗎，因為始終我覺得坐飛機咧係應該係一種享受，一個 enjoyment 嚟嘅，而應該係一個 suffer。咁但係 Red Eye Flight 都有佢嘅好處嘅，咁就係一個晚上咧就可以飛到翻香港，第二朝朝頭早落機，充足嘅時間去做你要做嘅嘢。咁但係飛呢班機之前咧，我竟然喺 Melbourne 機場咧有一個極度差嘅體驗。本身其實都冇諗住拍嚟講，但係好過分嘅就係頭先我哋喺 security 嗰個 belt 嗰個 check 啦，跟住之後咧有個印度裔嘅 security sir， 跟住之後咧佢就好唔禮貌咁將我老婆嗰對嘢掉翻落個 belt 度。咁其實我已經即刻喝停咗，我話你唔好掉，做咩要掉 ？What's the point of throwing? Don't throw stuff。我話 there's like stuff inside that can be broken。跟住佢直情係秒鳩我啦。然之後仲要係好冇禮貌、好大聲粗聲，因為咁啊 ，You go，I don't care 咁樣。我諗我咁大個仔，即係今年其實呢個 trip 係我生日嘅，即係30歲啊，都未試過咁 rude、咁粗魯、咁冇禮貌咁樣被對待，係好嬲。真係好嬲，即係佢亦都會係嗰種態度就係、你一定係趕時間嘅，你趕飛機㗎啦，我唔會理嘅，我仲會照掉啊，照做啊。所以呢個態度真係好差，呢個感覺真係好差。我諗戳住條氣，你明唔明？唉 ，anyway， 咁就飛翻香港咧，我哋就會坐國泰啦。咁啊，之前其實都坐過幾次國泰，對國泰感覺都開始有轉觀嘅，係好事嚟嘅。咁今次我哋飛國泰咧，我就飛 CX 嘅178啦，係啦，咁但係好奈何咧，今次嘅 CX178呢班機咧就 delay 咗1個鐘。咁頭先喺閘口咧，直情係見到部機都未到，咁所以咧本身係飛11點45分，而家已經 delay 到凌晨嘅12點45分。到而家條氣都仲係坐住，即係其實我已經唔係一個煩嘅客，但係你要我咁樣去體驗呢啲嘢咧，我真係好差，感受真係好差。But anyway 啦，即係呢啲情況避唔到嘅，同埋呢啲 staff 我聽翻個 friend 講係外判 staff 嚟嘅，所以其實佢哋都唔 care 你嘅體驗，唔 care 你感受。A few moments later。經歷過一啲走難形式嘅boarding咧，終於可以上機啦！而家時間已經係清晨嘅12點30分啦，已經10點半啦已經。咁先經過 None of my business class， 再行過成條 econ， 終於去到我哋機尾位置69啦。明顯地呢一班 econ 機咧，真係 econ 到冇得 econ 噶啦。座位空間細就唔再多講啦。我面前呢個 IFE system 咧，都係極度叻機輕機啊！咁所以就好彩呢班機係夜晚機，咁啊都係瞓覺為主。如果唔係咧，今程機都真係幾痛苦。咁而家時間係有諗幾多而家？時間係已經1點鐘啦。咁我哋咧終於可以 push back， 見到係好慌張、好 frantic 咁播晒所有人，基本上就擁晒你上機，跟住就 push back。係真係好難聞走難跳，即係佢班機本身 delay 咗，然之後就所有 boarding 啊啲就亂 announcement 又唔係做得好好，即係大家都好亂嘅，成件事都係。不過希望就係開頭亂之後順暢啦。因為我哋今次坐咗一班777-300ER啦，ER 機原來有15年歷史啦已經。咁啊，不過如果唔中意聽我講飛機經嘅話，就可以飛貴咗佢。好似我老婆咁，佢唔中意聽我講飛機。咁15年機齡，其實呢架機都真係幾舊嘅，係咪？你會覺得架機係好局促嘅，比開我哋飛開啲平時嘅國泰350、1000啊、900嗰啲咧，都幾明顯係窄身啲。咁同埋我同我老婆咧都異口同聲咁樣話，呢班機咧有少少似係飛緊難民營咁樣。即係難聽啲咁講啦，即係因為真係好富。咁同埋你始終777-300個機種個座位設計咧333係坐得有啲吃力同埋辛苦。都唔係333，sorry， 原來佢而家係343。咁我機尾位置少少就有啲333，但係你同350或者330嗰啲嘅機尾343咧，明顯地都係差好多。所以你問我如果再揀飛咧，國泰啦、Melbourne 香港，我就真係未必會再飛CX178翻香港，或者
盡量避開，如果佢係用777-300去飛嘅機嘅 schedule，因為我覺得呢班機呢部機啦，呢種機種真係有啲辛苦嘅。咁我哋而家距離香港仲有幾耐啊？我哋距離香港仲有7個半鐘、8個鐘啦。咁所以就只係啱啱開始嘅呢程機。A few minutes later， 起飛冇耐咧，佢哋就會開始佢哋嘅 in-flight service 餐飲服務啦。而國泰嘅 in-flight service 咧，其實過去嗰幾年咧的而且確有幾明顯嘅進步。而今次呢程機嘅晚餐咧就有3個選擇，包括咗第一就係咖喱牛腩配西蘭花同絲苗白飯，第二個係鱈魚配荷蘭醬焗馬鈴薯，而第三就係一個 vegetarian choice。香茄蘑菇醬焗螺絲粉。嘢飲嗰方面咧，紅酒白酒一定有噶啦，咁但係佢又唔同 Qantas 咁樣有得俾你揀 Shiraz Merlot 定 Cab Sav， 只會得紅酒同白酒。不過飛得國泰嘅長途機咧，你亦都可以試埋佢哋自家出品嘅手工啤 Betsy。而我亦都發覺咧，其實國泰上餐咧係會一次過上晒所有嘢俾你噶，前菜、麵包、芝士、餅乾、主菜、甜品、雪糕，咩都係一次過。相反 Qantas 上餐咧就會分 stages 咁上嘅，包括先俾咗前菜同麵包你，食完之後咧先至再派甜品同埋 after tea。咁我覺得我就會 prefer 翻 Qantas 嘅做法啦，因為其實你一次過上晒所有嘢咧係好容易會掃冧啲嘢，更何況佢張台又線。佢個盤又冇啲絕膠底，所以就非常之理氣。明嘅，因為香港人要快靚正啊嘛，有一次過上晒俾你之後呢，佢又可以行少兩轉，又可以快啲收晒啲盤。咁講翻我今晚嘅晚餐咖喱牛腩配絲苗白飯啦。咖喱牛腩嘅味道咧拿捏得幾準確㗎，絲苗白飯亦都唔會偏硬身，西蘭花亦都係相當之腍，咁所以咧幾適合啲老人家去食嘅。始終係一間香港人嘅航空啦，咁所以佢哋嘅中餐咧應該就唔會失禮得去邊㗎啦。而佢嘅甜品咧亦都係配咗 Ben and Jerry 嘅雪糕，咁呢個亦都係有驚喜嘅，唔會配啲雜不楞奇怪嘅牌子俾你。而我老婆一如既往咧就會嗌一款唔同嘅菜式，咁佢就揀咗呢個鱈魚配薯仔。薯仔的而且確係有啲乾身嘅，但係魚嘅 seasoning 同埋佢個嫩度咧都搭夠到，咁所以就不過不失啦。A few inches later， 大概飛多4個鐘左右咧，就會開始 serve 埋個早餐俾你噶啦。食完晚餐熄燈瞓覺呢個基本動作啦，唔似仲呢班 Red Eye Flight。咁但係途中咧亦都見唔到有任何嘅空中服務員行出嚟去斟下水，或者睇你有啲咩需要咁樣。有任何嘅需要咧，你都係需要自己行去 galley 又或者撳個 call button 咁樣。咁但係我都聽聞過，其實國泰啲機咧係相當之 understaff 㗎。相比起其他公司咧，佢喺做 econ 嘅 section 咧係少2至3個 staff 左右，僅僅 meet 到 minimum requirement 嘅啫。咁希望國泰未來可以 review 下呢個 policy 啦，咁令到你就算坐 econ 嘅乘客都好，都可以有翻少少服務可言啊！咁嚟到早餐時間啦，早餐咧今次有2個選擇，一係就薑葱海鮮粥，第二款咧就係意式甜椒馬鈴薯蛋批啊！而今次我同我老婆咧同樣地都係揀咗粥為主食㗎，因為可能始終呢班機比較舊啊，咁所以咧佢哋嘅保濕功能咧就唔夠啲新機好，成程機都係好乾燥啊！咁所以任何可以補充到水分嘅食物，例如生果咧，我哋都會全部擺落口。再加上我哋之前所有嘅飛行體驗咧，任何蛋類嘅製品食品咧，都係相當之恐怖及奇怪㗎。咁所以咧，見到啲咩蛋批啊、炒蛋、煎蛋咧，我哋就可免則免啦。總括嚟講，呢一班機嘅飛行體驗咧都算合理啦。座位 configuration 343咧的而且確係辛苦嘅，而每一個座位嘅空間亦都相當有限。我面前嘅 IFE system 咧更加係輕機嘅，咁但係咧空中服務員嘅水平咧亦都係到位，食物水平咧更加我會算係高質，所以 econ 嚟講咧佢算唔錯嘅。咁所以如果你唔介意飛一班 Red Eye Flight， 又需要有廣東話嘅空中服務員，咁呢一班機咧就會係你嘅選擇啦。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會唔會再飛 CX178 翻香港呢？坦白說我就未必啦，除非佢 upgrade 咗去 A350 嘅機隊，甚至乎其實 A330 都會好過777-300ER。咁當然啦，飛唔飛點樣飛 Qantas 定係 Cathay 你自己決定啦。以下嘅見解到此為止，有興趣嘅朋友幫我 comment、like、subscribe， 我哋下集再見。